咁辛苦等咗7、8年嘅公屋，呢度係屯門380尺間3房嘅一個單位，我哋耗時大概2個月就已經完成所有嘅工程啦。我哋應客人要求間3個房間以奶油風為主，睇下我哋點樣間呢？我哋最主要都係以櫃間房入門口位置做咗個到頂鞋櫃，鞋櫃咧有3個櫃桶，中空位置咧可以擺放一啲經常出入使用嘅物品，下邊擺鞋，上邊咧都有好多儲物空間嘅。我哋櫃間房嘅原理就喺櫃前後櫃係啦，我哋前面鞋櫃，右手邊餐邊櫃，我哋餐邊櫃下邊係使用咗趟門，到時我哋呢度要擺梳化就唔好影響我哋使用嘅。OK， 我哋餐邊櫃呢度中空位置咧係都有好多儲物空間嘅，上面做咗小透氣嘅位置。敲門入到嚟3尺床，側邊吊櫃有2格開放格。可以擺放公仔又或者擺書都 OK 嘅。好，睇返我哋另一間兒童房，我哋一間兒童房咧就藍色為主，做3尺床，呢邊有包枕嘅 ，OK， 呢度有吊櫃。睇返我哋呢度有書台書架，有吊櫃，我哋呢邊就係衣櫃。我哋櫃間房啦、兒童房啦同主人房嘅中間係2組衣櫃嚟嘅，即係呢一組咧係俾主人房用嘅，嗰邊一組係呢邊兒童房用嘅，咁都係使用趟門啊吓。好，嚟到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就係4尺半床，有梳妝台，同樣都係有中空位置，可以擺書、擺啲化妝品都 OK 嘅。呢邊有吊櫃，睇返我哋床尾，喺床尾都有好多儲物空間。下邊都係嘅，掀開就可以擺放一啲唔經常使用嘅衫褲鞋襪，乜都可以執落去。呢邊就係衣櫃，可以掛衫，都係使用趟門。我哋呢組係電視櫃嚟嘅，中空位置係擺50幾寸都 OK 嘅，係米幾米3左右啦。我哋洗手間出邊做咗 PD 門。入邊冇乜大嘅改動，但係就做咗個鋁扣嘅天花。OK， 睇返廚房，我哋廚房拆咗原有嘅台面，做個 L 型嘅地櫃。我哋都係使用咗高光嘅門板，中空貼咗不鏽鋼板，上邊就係做返白色嘅，再上邊就係做返我哋嘅鋁扣天花，出邊係冇做到門嘅，簡簡單單就3房都非常之溫馨舒適。我哋地磚600乘600灰色嘅石紋磚啦，靠窗呢邊咧，到時喺度可以擺放一個細嘅餐台都 OK 嘅。你唔想擺餐台咧，就空間都闊落好多。呢度咧擺雪櫃、上高吊櫃，做咗個洗手盆，仲有鏡櫃，都係使用咗一隻白色嘅石英石。OK， 簡簡單單2個月起貨噶啦。我哋除咗做舊式嘅公屋，我哋新公屋、新居屋、新嘅私樓，全部都有做嘅。如果想了解我哋更多嘅裝修案例，記得關注我哋啦。